整叉燒到底係用五花腩定係用梅頭肉？就教你一個廣東家庭版嘅快速秘製叉燒，花幾分鐘時間學識佢，做出嚟嘅味道啊，唔會輸蝕喺外邊嘅燒臘鋪嘅，包你老公同埋細路仔都爭住嚟食，就連你冇牙嘅阿婆啊都讚你係大廚。如果你之前做出嚟嘅叉燒係又老又柴，仲硬崩崩嘅，俾村口嘅旺財佢都唔食，屋企嘅老人同埋細路仔又點可能中意食呢？只要3個關鍵嘅步驟，認真睇、認真學啦。首先呢，第一個關鍵就係凌晨7點鐘去菜市場買一嚿新鮮湯嘅靚仔梅頭肉，唔好同我拗啊！梅頭肉就係好食，有條件嘅話呢，最好係土豬肉，然後用你砂鍋咁大嘅拳頭兜口兜面中佢幾鑊，咁樣做嘅話呢，仲可以等肉一陣醃嘅時候更加容易入味，食起嚟口感更加好。第二步，醃肉，叉燒好食嘅關鍵嚟啦！洗乾淨嘅豬肉啊，抹乾淨啲水分，然後放薑、蔥、蒜同埋一包燒臘鋪都喺度用緊嘅秘製叉燒醬，其他醬料乜都唔使落啦，用我哋嘅手去揸勻佢全身，然後醃佢1個鐘。醃好之後呢，第3步落鑊煎，熱鑊熱油之後呢，放入醃好嘅一個叉燒，大火煎香表面，等肉質收緊之後，轉中火慢慢煎，煎到兩邊都焦香，放幾滴白酒，更加焦香好食。嗱，之後將醃好嘅醬汁倒落去，加翻少少水，冚翻個蓋，轉細火，慢慢咁燜佢20分鐘。眨下眼，好靚嘅叉燒呢就燜好啦。關鍵在於呢個秘製嘅叉燒醬，係經過我哋店鋪無數客戶好評調配出嚟嘅黃金比例。好多同行都喺度用緊呢個叉燒醬㗎。好多客戶嚟到我哋店鋪食過我哋叉燒之後呢，都要打包幾包呢個叉燒醬翻去嘅。自己喺屋企簡簡單單就可以整到色香味俱全，好食到舐舐脷嘅秘製叉燒，唔使出門呢，就可以品嚐到呢個粵菜美味佳肴。趁住依家有活動嘅，嗱，帶翻幾包翻屋企試一試。